大家好，咁今次就係介紹呢個嘅 HK1 開篷巴士啦。咁我買嘅呢款就係城市木博版啦。咁佢呢就仲有另外4款嘅，咁唔係另外3款，總共有4款。咁第一個就係呢個啦，第二個就係香檳金，咁係普通到再冇得普通噶啦，平時啲舊頭都係咁嘅色嘅。咁之後仲有個係白板啦，之後仲有個熱狗。咁依家好似開始有啲廣告車啦，嗰個就唔知啊，好少見 HK1，因為而家近排都冇乜出去油尖旺一帶。係啦，咁佢就係九巴遊香港啦。咁睇翻之前以前即係仲未有開篷巴士 HK1啦。佢淨係寫遊九龍啫，同埋佢好強調去邊度嘅，即係佢主要唔係講遊覽，去講啲 hop on hop off 嗰啲咯，係咯，似係個 shuttle bus 咁樣，但係依家唔同啊，觀光用途。咁佢車頭咁樣，紅色版嘅舊頭 MMC。咁事不宜遲，開箱啦！咁呢架車就係咁嘅樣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佢寫九巴遊香港，大家可以再望真啲啊！佢個牌呢係佢寫夜遊啊，即係呢度影有啲麻麻，佢寫夜遊 night 嘅，係啊。咁我覺得夜遊就係掠水版 HK1咯。你日頭抵達啲，你夜遊淨係去到旺角就行返去尖咀，你仲要收40蚊，冇嘢九巴你收30都好啲少少，冇咁過分啦。即係其實你夜遊係得遊客會搭咯，即係你除非你好有錢咁啦。咁佢車牌 TJ4530。就咁啦，下層個內籠就同平時啲 MMC 冇分別嘅，上層就開咗個頂啦，同埋佢依家有個玻璃啦，就可能驚你啲人呢就霸唔到呢啲位，就淨係坐得呢啲啦，都有得佢惡高頭睇。咁佢最前面就係用翻軟凳嘅，佢上層中間嗰啲都係硬凳啦，費事整濕，應該膠凳嚟嘅。仲有大個九巴標誌喺度。咁車尾咁就都係平時咁樣，之後開咗個頂，跟住佢啲路線牌都係一樣啫，油咗紅色。咁啊，台呢去右邊呢，即係樓梯位兩個都係玻璃嚟嘅，可能唔知係咪驚啲風入咗嚟定點啊？唔知啦。佢最前面都有翻呢啲鐵啦，俾你伸到隻手出去，吹到風。咁就冇啦。係啊，咁其實都係咁咯，要講嘅都講晒啦。咁今次呢架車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